你俾啲嘢佢咯，你就9點鐘我俾9點你喎。幾點啊？7點。好，叔叔俾啲藥你啊，埋血壓先。兩隻都有晒，呢服人都有。好，收到。要做人用嗰啲。好嘅。幾多度啊？啊，呢服人都有。9俾我。哦，呢隻阿叔嘅。Reno 我嘅，呢服我嘅。我嘅。我快切咗我出嚟咗。佢今次幾時開先至？醫院翻咁我醫翻嚟都係有氣，即係佢都係一路都話自己氣粗係咪啊？都係住。唔係嗰啲茶咧好。慢慢拉氣啊！好似有冇血啦？係咪有血啊？有血啦。今朝有血啊有。包川底。134嗰個生日。叔叔啊，俾啲藥你啊。川底，包川底。我握埋好。都熱下我阿叔。係咯，咪如果翻嚟好聲㗎嘛。多謝，咁啊，亦都慢慢吞啊，重頭啊叔。喂阿叔，唔好理。仲有拎住一啖藥，阿叔。好。好熱啊！咩色啊？知道啲血絲係咪啊？我綠色嘅。我綠色。老地我會同佢去噶嘛，我佢中意正嚇。仲有藥，可以抽佢呢啲。嗱，我要借個壺啊，呢個壺俾佢。好，叔叔啊，隻眼痛嗎？眼隻眼冇痛啊？冇。咩？先，叔叔可唔可以行幾步㗎？有啲 OK 㗎。OK 㗎，我係一好。星期呢日高唔高啊？好好喎，幾好啊，唔錯啊。幾喎。嗱，我戴個口罩，吸住氧氣有啲血。冇擺到先。呢個幾度啊？2度1度嚟。而家俾緊2度。好。嗱，叔叔，張床，你行過去嚇。慢慢踩落地下先，叔。踩落地下，唔好踩嗰個大鑊地慢慢。慢慢係啊，扶住我得啦嚇。慢。我先係佢啊嘛，係啊。係。擺翻啲藥喺度先。抽抽你條褲啊，叔。叔叔，你屋企人咧？你屋企人咧？坐嚟啊！坐得。自己住係嘛？都係車喺度。呢邊落去啊！行嗰邊。好，你腳擺上床得啦。再分隻呢啲。姐姐仲有啲藥，姐姐係啊，呢啲係你哋嘅，你哋嘅都係啊，唔用噶啦。得我嚟。係啊。嗱，姐姐識晒啲嘢，帶出領教收我哋嚟就得啦嚇。